你見到我咁樣，即係可能咁樣擘大隻腳跳，係啦，完全係冇問題㗎。呢個真係退水準係非常非常之勁，係完全幫我消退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而家係院長啦。咁呢一段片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瘦身心得啊。嗱，呢排咧，你哋咧都成日有留意到我做直播嘅時候，喂，院長點解呢排好似個身形身材 fit 咗咁多嘅？究竟有啲咩法寶咧？我呢一排就的而且確真係用咗呢兩樣產品，係啦，一條就係我哋叫瘦瘦褲，而呢一個咧就係餐前食嘅一個瘦瘦粉褲，我就真係日日都着嘅，着住嚟瞓覺嘅瘦瘦粉咧，我基本上我都拍咗2盒㗎啦，已經係吉盒嚟嘅。OK， 如果你哋之前有留意開咧，之前嘅直播就可能2-3個月之前咗啦，我未同阿 Lo 特登飛咗馬來西亞做連線俾你哋嘅，而當中有一場直播的而且確就係介紹呢2個產品俾你哋嘅，嗰轉已經係到晒貨，你哋應該係着緊同埋已經係食緊㗎啦。咁亦都有唔少嘅客人同我講，喂，院長條瘦瘦褲真係 work 喎，因為真係去到水腫喎，第二瞓醒咧隻腳係 firm 咗啦，個胃腩亦都係細咗咁樣嘅。OK， 咁我講咗個瘦瘦粉先。嗱，咁瘦瘦粉好簡單嘅啫，食嘢之前開咗佢 ，OK， 咁倒一口就 OK 啦，飲啖水已經可以㗎啦。味道咧係一啲提子汁嘅味道嚟嘅啫。我最大嘅感覺係咩咧？飲得酒水多嘅人個腸胃係一定係差。咁而我都係會面對住呢一個問題嘅。我濕氣係好重，我啲布出嚟講真係一個水狀嘅。我都有同我啲同事講啦，我食完呢個之後咧，排出嘅嘢的而且確變翻一個正常嘅狀態嘅。個感覺覺得個腸胃健康咗，啲唔好嘅嘢啊，譬如啲油脂啊、毒素啦，係可以幫你吸收咗，然之後拉出嚟排埋出體外嘅，絕對係有效可以幫我哋阻隔到呢一個嘅澱粉質啦、油脂啦，同埋可以燃燒我哋嘅脂肪。呢一個咧，我絕對建議大家長期食啦。飲得酒水多嘅，好似我咁樣拉啲布出嚟係健康好多嘅。OK， 提一提大家啦，瘦瘦粉係真係要訂咧，係要等嘅。咁而每4盒就可以食到1個月，真係要 keep 住食㗎，唔好食下停下，食下停下，持續嘅戰爭嚟㗎，女士們。咁就你預鬆翻啲時間去落貨，唔好跟住之後食晒啦，跟住之後先嚟揾我訂，咁係真係要等3至4個星期，咁到時就冇得食㗎啦。咁呢個就想提一提翻大家，知冇？咁我第2個嘅秘密武器咧係啲乜嘢？就係而家着緊嘅呢一條成條瑜伽褲咁樣嘅，就係一條瘦瘦褲。喂，條褲嘅彈性非常之好，係啦，做1字馬都得嘅，完全冇問題，跳舞都得嘅。咁呢條瘦瘦褲咧係有乜咁勁咁猛料咧 ？OK， 咁佢就用咗一個黑科技微逼爆破技術嘅，令到咧你越着越瘦啦，越着越 fit 嘅。平時嗰啲出面咧，佢個原理咧係着到你焗汗啦、爆汗啦，令到你有瘦身嘅效果，變咗其實咧你會瞓得唔好啦、唔舒服啦、皮膚差啦。着一次咧我就唔想着，要抌咗佢啦。咁而呢一條咧係完全冇呢個問題嘅，佢係用咗一個黑科技微膠囊分子技術，我哋係喐動嘅時候咧，佢入邊嘅成分爆破，然之後就穿透我哋嘅皮膚，從而達到呢一個燃燒脂肪嘅功效，所以係會越着越瘦，越着越 fit 嘅。呢個係可以當一條運動褲、瑜伽褲，或者甚至乎係一條 legging 咁樣着出街嘅。咁我自己就會瞓覺着，因為唔使煩啊嘛，着住佢瞓就得噶啦，同埋一啲都唔局促嘅。佢呢一啲，佢彈性好好嘅，啲咁嘅大髀罅位啦，都唔緊唔剩嘅。OK， 即係你見到我咁樣，即係可能咁樣擘大隻腳跳，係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呢個真係，所以佢正咗係咁樣啦，退水準係非常非常之勁，係完全幫我消退咗噶。個肚我會平翻，個胃腩啦、肚腩仔啦、腰兩邊 core 肌肉啦，由去到大髀去到小腿呢個位，完全係冇咁腫脹嘅。都市人水腫係一個好普遍嘅情況嚟，尤其是我哋女士們企得多、坐得多、行得多都會有噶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呢一個咧絕對可以幫到大家解決到呢個問題嘅，得唔得？咁佢款式就係咁樣設計嘅，佢咧有一個小心機有個位置嘅，入邊呢度有個袋仔啦，係啦，你哋可以攝啲咩護證啊、八通啊、一啲卡啊或者啲錢落去嘅。OK， 因為佢真係貨，你可以出街做運動嘅時候真係可以去着，所以我覺得佢嘅設計好，同埋佢真係個彈性好好。佢有分2個 size 啊，院長我咧我就着緊 SM size 嘅。如果你係60 kg 樓下嘅買 SM， 如果你係60 kg 以上嘅咁就買 ML。如果你買到翻去着咧，你記得喎，呢個位咧其實佢可以拉到好高啊，佢連個胃腩呢個位完全係可以幫我哋 firm 翻、拉平翻，所以我絕對建議大家係買翻去試。記得唔好抌落洗衣機洗啊，用手洗。如果你用機洗嘅話咧，係會損壞到佢嘅纖維，令到佢嘅成分流失嘅。信我，越着越瘦。你中意可以着2條打孖都得㗎，絕對可以㗎。如果你着到嘅話，瘦得仲快啲添嘛。建議大家可以買多幾條，你可以替換。咁好啦，2樣 product 咧已經分享完畢啦。如果你哋想好似我咁樣咧，瘦得咁快啦，雖然 keep 得咁好啦，唔該，雙管齊下，記得2樣一齊做，唔好懶啊。褲日日着 ，OK， 粉日日食，包你一定瘦下來。